大家好，今日成功去七仔用160蚊買入咗呢個10包組合 Plus 啦。咁呢就160蚊入手嘅。咁七仔阿姐表示呢個係最後一包，咁就事不宜遲啊，即刻開箱啦！咁咧隨盒咧就會附送有個特典包啦。咁個特典包咧就聽聞可以開到噴火龍。咁有個紙盒俾你裝卡嘅，但係嗰個紙盒係真係紙嚟嘅，完全冇廢嘅，可以講係純粹咁樣扣住嗰隻。OK， 就係呢個10包組合啊。好，咁我哋開咗特包，開咗呢個先啦。喂，見到流啦，已經知含咗。OK，已經唔使睇啦。好。唉，超大冰淇淋。OK。其實呢個10包組合係冇保底嘅，好驚乜鬼都唔中。喂，唉，含咗。喂，呢個係咪啊？定係超級長耳兔啊？屌，又係你！唉，哭撚咗，見到個超級長耳兔。OK，仲想噴火龍都好啊！水軍，哇！一張 AR 都冇喎。哇！慘敗！我口味完即刻中嗰張 AR， 咁唉好彩呢張我係冇嘅，但係都唔想見到你。唉，轉眼間已經最後一包，已經心灰意冷。唉，含咗。